今日廣州天氣好熱啦，有成30幾度。如果唔係要拍片，我通常都唔會出喺街上面走動，除非要買衫或者買嘢食。大家睇下後邊，今日街上面都係冇咩人噶。頭先遊客都開始陸續準備離開噶啦。今日七個班呢1點嘅時候呢，都係落過雨，咁到2點鐘啦，繼續停咗嘅。而家大家睇到啦，路面啦就係乾淨咗嘅道路。所以今日呢，我就帶大家去中村大石去食呢個落炒瀨嘅，唔貴而且又香又好食。沿途經過士港路俾大家睇下有幾熱鬧。Let's go！落完雨之後啦，成個空氣咧就係真係感覺乾淨咗啊，同埋清爽咗嚇，好清涼啊！就唔好話咧早上去食早餐嘅時候咁鬼悶熱啊。其實呢幾日啦，都係每日會落一灑驟雨啦，跟住晏晝同埋夜晚就會好天咁樣啊。而家仲有旅遊大巴咧，就停咗喺沙灣館嘅南門文化中心門口㗎。之後啲旅行團咧，真係都玩得比較夜喎。睇嚟6點鐘到嚇，上晒車之後咧，又去食晚飯㗎啦。而家已經嚟到啦，就係金山大道同埋市廣路嘅交匯處啊，祈福新村門口嘅位置啦。前面嘅呢座爛尾樓啦，真係我之前仲以為佢嗰個吊塔啊喺度喐緊嘅。原嚟咧，好似都係冇乜點教過嚇，即係成個爛尾樓咧，而家都仲係停工嘅狀態嘅。嗱，日晏到綠燈嘅時間啦，咁就啲電雞都照去噶啦。咁我而家已經嚟到中村人民路嘅牌坊位置啦，繼續去食翻呢個健民牛奶甜品店。如果可以嘅話呢，就梗係再買幾蚊呢個鵝心食下啦。嗱，中村人民路呢度啊，兩邊已經停滿電雞嘅啦，搞到呢條路真係非常之窄㗎嚇，太窄。哇！睇嚟人民路呢度真係好多人喎，我見到路邊嘅嗰啲餐廳，有啲餐廳都坐滿人啊。咁今日呢個健民牛奶甜品店會唔會又坐滿人呢？啊，真係今日就坐滿人都要硬住頭皮又去搭台食㗎啦，冇辦法啦，真係第2日嚟到啦，冇理由都繼續走嘅，肯定要食嘅。嗱，好似少咗程車咁嚇，少咗車停喺度咁。係啦係啦，應該有位可以搭得掂嘅。嗱，對面陳五記燒臘嘅位置啊，而家仲排住隊買嘢啊，咁應該就仲有呢個鵝心買嘅。我就先食完甜品，再去買鵝心，跟住買埋蛋散就走啦。嗱，入面係坐滿人㗎，咁我而家就入去食嘢先啦，揾嗰個台搭下都要啦。睇到兩個小朋友幾得意，就咁坐喺個地嘅位置咧，就有個凳仔啊，咁樣俾佢哋食。環境 OK， 店裏邊都坐滿客人，大家可以嚟呢間試下。今日我哋就到呢度，希望大家喜歡我嘅視頻，記得點同埋訂閱Demigo，下次見。